之前憑英文歌彈起嘅靚仔配音員陳旭培，今次轉唱粵語歌《心酸的情歌》出戰，佢用神之1秒 KO 兩位大魔王吳奕偉同游淑晴，奪得全晚最高分95分。向來擅長英文歌嘅旭培，今次演繹激昂得嚟又帶脆弱情感，獲5位評審一致擊讚。出名挑剔嘅周國峰話：好多時唱無啟言嘅歌，死都要爆到盡。其實呢首歌嘅要訣，除咗爆，核心仲有脆弱，更指呢首歌成為旭培嘅代表作之一。肥媽就話：心酸的情歌不停重複歌詞，唱到尾段好易唔夠氣。大讚旭培用嗰1秒停頓好醒目，停一停抖氣，再上再爆。張佳添亦指呢神之1秒係 magic moments。張佳添話：旭培呢隻歌唔單止係你唱得最好嘅廣東歌，亦係呢個舞台唱得最好嘅嗰隻歌。